好，早晨，各位觀友大家好。今日2022年嘅9月16號，咁啊，今日呢條片呢，就係會員片啦嚇，咁啊主要講呢個美匯指數同埋港股啦，同埋目前嗰個狀態啦，咁做一個簡單嘅分析。咁啊琴日喺早晨明燈嘅時候都大約講過下呢個美匯指數同埋港股嘅關係啦。咁啊今日就即係想拍一條會員片去講呢樣嘢，咁亦都代替咗今朝早嘅早晨明燈啦嚇。咁就講得詳細啲啦，始終個圖表會好啲嘅。咁係啦，咁我哋睇到啦嚇，咁之前都講過啦，其實我哋喺幾個月前啊講呢個 DXY 啦，做緊月線幾個頂之後咧，多數咧佢喺半年度咧佢就會開始回落啊。咁但係今次咧佢你話係唔係啦？佢就再噏上去㗎嚇，咁啊亦都破晒之前嗰啲記錄㗎嚇，咁啊喺呢度做咗兩個頂啦嚇，呢度叫做呢個係月線嚟㗎嘛係嘛，咁啊。再唔係呢度，係呢個位嚇，呢個位又做咗兩個頂啦，跟住第三個頂都喺埋做埋喎，但係都唔可以回落喎，咁咪再行多3個月，佢都一路再破，咁就同前面嗰個走勢有啲唔同，但係佢呢度磨頂會磨幾耐咧都唔知。如果睇翻個成個局勢嚟講咧，我諗下呢個都係喺呢個位置發，即係又走㗎啦會，就算佢因為佢落翻嚟都好啦嚇，都會咁樣。咁而佢而家做咗收咗支針啦嚇叫做。咁希望因為呢幾次係有打仗嘅一個因素喺入邊嚇，咁亦都多好多其他唔同嘅一個考慮啦。咁又有從來都未遇過新冠疫情啦，咁係咪有個突破咧？即係一個唔同咗咧咁樣嚇？呢個都唔肯定。咁但係我諗都係可以喺半年，即係如果由佢第一支針就係一個見頂啦，1、2、3、4，可能就係呢1-2個月入邊咧都可能差唔多嚇。咁即係美股可能會見底嘅。咁大家再講另外一個市場嘅情況下咁我再簡單講一下啦。咁DXY 啦，即係呢個美匯指數啦嚇。咁有人叫 USDI，有人叫 USDX 啦，都係同一樣嘅嘢。咁佢裏邊嚟講，主要講乜嘢咧？就係主要講有6種貨幣啦。咁其中一種貨幣就係歐元啦嚇。咁佔咗57.6%。咁因為歐元成個歐元區啊，咁所以入邊有好多以前法郎啊呢啲。唔同國家嘅一啲貨幣啊、葡幣啊呢啲咁樣嚇，馬克啊呢啲咁樣，然後就所以佢就相對嚟講佢佔比比較大啦嚇，咁亦都西方國家係同西方國家可能佢有親近啲啦嚇，咁大家理解啲多啲佢嗰個經濟關係。咁另外就日元啦嚇，咁日元就係呢個佔咗13.6%啦嚇，咁因為當時嚟講亞洲咧嗰個。最強嗰個國家就係日本啦嚇，咁亦都即叫做 so call 第2大經濟體咧。當時嚟講嚇，咁但係其實佢呢個咧唔係好 update 啦。咁但係因為佢其實應該擺人民幣落去，但係問題點樣應該擺唔到人民幣落去？因為人民幣咧就係唔係自由流動啊嚇，唔係自由流動，唔係喺個社會度可以隨時兌換嘅。咁所以變相就根本就加唔到落去嘅，咁而佢呢個一定係講緊係喺個市場度流動嘅一個貨幣，佢先可以擺入去。咁另外英鎊啦嚇 GBP 啦，咁就11.9% 啦嚇，都屬於大嘅。所以其實你睇到成個歐元區英鎊啊英國啦，其實你睇到咧就佔70%㗎啦，即係等於即係嘅意思就係乜嘢咧？意思就係美金升，歐洲貨幣跌咯，係嘛？一係就喺個平衡位咯，大家喺個平衡位咯，即係可能190幾啦嚇咁樣，咁另外嗰啲又喺個平衡位啦咁樣。咁另外加元啦嚇，咁加元都屬於美國自己嗰個貨幣，即係美國自己嗰邊嘅一個呢種貨幣。咁佢點解加元係都重要咧？因為加元係一個資源國啊，咁所以佢就都算係一個重要嘅。咁即係佢某個程度上代表咗資源價格嘅嚇。咁都有意思啦，咁仲有瑞典克朗啦，同埋瑞士法郎啦嚇，咁樣即係呢兩種，咁呢兩種佔比比較細啦嚇。咁瑞士法郎就係一個中立國啦嚇，相對嚟講佢係比較中立，同埋佢哋有干預咁，佢係一個穩定，即係佢個央行會干預嚇，咁所以佢就會係比較穩定啦，佢嗰個貨幣。咁而咁我哋睇過啦嚇，咁恆指嗰個同呢個 DXY 嗰個相關度啦，咁而家可以睇下咧，即係另外一張圖啊，都係我將佢重疊咗啦。就呢一張圖，灰色咧就恆指嚟嘅啊，見到未啊？咁彩色就係 DXY，咁呢個大約係2017年嘅年頭啊，呢個位置大係年頭嚟嘅，咁去到而家啦咁樣見唔見到係一路咁落，然後佢一路咁上，而佢嗰啲波幅咧係有啲地方咧都係可以對得上啊，明唔明啊？即係佢當然佢唔會話完全每一個波浪都一樣啦，但係我諗到7-8成啊，幾乎係即係佢嚟呢啲位咧嚇，佢跌落嚟佢升啊。見到未？即係佢係有呢啲咁嘅對住嘅差唔多，當然會有少少時差。呢個日線圖嚟，
係日線喎嚇，即係變咗佢係其實個敏感度係非常非常之高，即係呢個出入入咧嚇係呢個影響係好大。咁呢個係一個大環境嘅問題，即係股票對比起貨幣嘅存量，股票只係好少，即係鼻屎都冇咁細嘅。咁所以佢嗰個貨幣嘅存量，如果你當佢鋪咗落去好多股票上面嘅時候啦嚇，即係我頭先講單一股票，咁佢呢度就會諗到一個問題就係咩咧？就係、喂，如果你跌假設有一個美金強嘅，因為佢未必係講，因為港紙等於某個程度上等於美金啦。咁但係佢會封頂噶嘛。咁但係美金又唔會噶嘛，同埋佢有個息口嘅問題喺度。咁而呢度當然都包含咗啲息口嘅狀態。咁喺咁嘅情況下咧，嗰啲人就會錢就出嚟咁就離開個市場啦。咁就去入去。咁你見到呢一樣嘢係，而呢樣嘢都唔係而家先講，亦都係已經係知道。只不過你要每一次咁樣去捉一個浪咧，即係所以我好幾個月前就攞張 DXY 出嚟去講噶嘛嚇，即係只不過就冇去好似而家咁樣咁細緻咁樣講俾大家聽啦。咁當其時嗰個判斷係咁樣諗啦，咁但係佢結果係一路有一啲即係世界性嘅事情發生，去令到佢改變咗以往個 practice 啊。咁目前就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咁如果你話我哋從呢個技術走勢去睇翻呢個美匯指數啦，咁你見到佢咧喺見頂前咧，佢係幾次前面見頂前咧，佢都係會 RSI 係會背馳。咁而家開始有啲背馳，咁呢個頂做咗出嚟。咁呢度亦都係啦。咁而其實你見佢上次跌咗，即係上次急插啦，跟住就講咗呢個 CPI 出嚟個數字唔係好對路嘅時候咧，佢抽升咧，佢冇力嘅喎，上唔到去嘅喎。咁唔算話好，即係好勁嘅喎。所以佢每一次咧去見頂咧，佢都有呢個狀態。我睇呢個先，係啦，電腦都依然係比較慢嘅，係啦嗱，呢個係疫情期間嘅美元黑洞啊！呢度嗱，呢個第一個頂啦，然後第二個頂呢度嗱，兩個頂好接近，但係咧 RSI 係冇背馳，佢繼續行啊，所以不過佢都急插咗噶啦，急插咗之後再行啊。咁去到呢度行到呢個位咧，頂部啦，少少背馳啦，跟住佢就開始就抽落嚟啦。咁所以會唔會好接近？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110咧係可能係一個心理關口嚟嘅，即係再拱上去咧冇其他即係特別嘅嘢咧都未必拱得到。咁但係我哋好細緻咁樣分析整個狀態嚇。咁如果我哋要用 DXY 解讀呢個市場嘅話咧，首先我哋就要再講一次嗰個邏輯嚇。究竟邏輯分兩點，一個係非美地區嘅邏輯，同埋一個係美國地區嘅邏輯。咁首先因為疫情啦、打仗啦，咁推高咗成個通脹數據啦嚇，咁然後咧就帶動咗加息上限個考慮，即係喂究竟加幾多息啊？加到邊度啊？喂係咪4厘就係盡頭啊？即係而家個意思就係話喂，我係諗住加到4厘，不過每次加幾多啊？咁有兩個咁嘅考慮因素啦。咁但係而家主要都係考慮總共加幾多啦。咁好啦，咁如果我考慮到係4厘25嘅，咁然後睇你嗰個加息嘅狀態，譬如今次加1厘啦，下次加0.5啦。咁剩低嘅只係得0.25嘅啫，咁佢就會有一個考慮就係乜嘢咧？就係喂見頂啦，係嘛？即係唔再加，即係唔再推落去啦，唔再加啦。咁呢個就會有利於 DXY 回落啦，咁第一。咁但係好啦，咁頭先講翻啦，咁頭先就係講緊嗰個加息上限咁唔知幾多，然後再加埋歐洲嗰個局勢啦有冇打仗又成啦咁令到咧推高咗個美匯指數，然後從而打擊咗非美貨幣，然後令到資金逃離市場，就係咁啦。用從 HSI 嗰個 DXY 嗰個對比你就見到，咁呢有一個大嘅 picture 咁下次可能咧又有其他理由咧又再推高 DXY 咁或者可能係美國嘅政策啦，或者有個特朗普2啦唔知道啦。咁個重點就係個 DXY 到時候係高定低，咁你就可以判斷到大約嚟緊嗰個市場會係一個咩走勢。即係你有陣時你會判斷，因為你點解咧？譬如如果我哋用 DXY 去直接去判斷，喂差唔多到頂啦咁但係佢又有一件事世界大事打擊佢咧，咁佢就會影響個貨幣政策，影響咗個貨幣。咁就從而影響你個股市，咁你都會估錯嘅，都一樣會有。不過你見到個大體方向，你用咁樣去揀咧，你就多咗個參考就咁樣嘅意思啦咁而美國市場今次嘅跌市係一個咩狀態咧？就係因為疫情啦、打仗嗰啲咧，都係推高嗰個通脹數據，即係前面嗰啲大致上都一樣啦。咁從而咧就推高咗加息呢個速度，加息呢個壓力去壓抑咗個經濟。導致到個經濟衰退有一個咁嘅憂慮，然後就壓縮個企業盈利啦，然後減低嗰個估值預期啦，最後就殺估值啦即係咁跌落嚟咯。
咁有一個前面已經做咗啦，咁但係因為一次一次嘅業績期睇到，喂唔係太差喎，咁佢哋咪停止嗰個下跌咯。如果再出嚟 Q3、Q4 下跌，即係嗰個業績嘅差咧，轉差啊，會再跌嘅喎。咁我哋前面都有提醒過呢一樣嘢嚇，咁所以就你唔買又唔係啦，咁你買亦都要小心啲咯咁樣。咁你揀啲已經好差嘅，咁佢有機會扭虧為盈嘅，咁嗰啲你咪相對安全咯。啲資金會衝落去㗎嚇，特別係美國咁大嘅市場。咁而兩者同時進行啦，呢兩樣嘢咧同時進行啊，非美國即係非美啦，同埋美國啦嚇咁但係問題個原因係唔同啦嚇。咁而 DXY 咧升咧都唔一定會影響到美股係升或者跌嘅，其實咁要睇翻最終個原因啦。咁 DXY 嘅升跌咧只係一個結果啦，更加大嘅咧係乜嘢令到 DXY 升跌而直接影響咗個美股市場係咁樣嘅嚇。即係喺美國個市場嚟講個考慮就咁，同我哋又唔同啦。我哋就係因為個匯價差所以就唔同。咁而當美匯高嘅時候咧我咩都唔做好簡單嘅啫，我咩都唔做，淨係持有你嘅貨幣，我已經唔見咗一大嚿錢，係嘛？我哋因為呢個講呢樣嘢嘅前提，我哋琴日講過啦，就係首先你要認同美金係呢個世界上最強嘅一個貨幣，乜嘢嘢都係對佢噶啦，即係對比於佢噶啦。咁所以咧，如果美金強嘅時候，我攞住第二啲錢，嗰個錢咪跌咯。但係如果世界唔係咁嘅話，係大家交叉盤嘅，即係大家會交叉咁樣對比嘅，咁就冇呢樣嘢嘅喎。咁但係而家唔係，個世界就唔係咁啊。咁如果我持有呢啲咁嘅錢嘅時候，或者相對啦，或者係好似香港係特別啲嘅，點解咧？因為香港係即係嗰個中國嘅股票多咁其實某程度上香港嗰個角色就好尷尬。香港就係雖然係類美金，同時間佢代表嘅嘢咧係人民幣，變咗你就鉗咗喺入邊。如果你唔係嘅話咧，相對嚟講又另外一回事喎，又唔同咗嗰個考慮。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下啦，即係呢個狀態，你亦都好難，即係冇辦法改變㗎啦。除非香港脫歐啦，咁脫歐都一樣係瓜柴啊，都冇辦法。所以我持有你啲咁嘅錢啦，對比或者股票啦咁啊持有你嘅貨幣去買，再持有你啲股票嘅時候咧，無端端就擺喺度咩都唔做都好，就算生意好都好啦。咁啊講緊無端端咧就水瓜打狗冇咗一截㗎啦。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下咧，大家都會啲錢就出咗嚟先啦，咁樣諗啦，等你企定先啦，我不如低位買啦，係嘛？咁啊呢個就係點解有陣時咧 AH 股咧會有價差，其實都同呢個有啲關係啊。咁啊同埋即係而家會想做人民幣交易咧亦都有佢嘅一定嘅原因即係唔好話從個政治嘅角度去考慮，即係咩救市啊，咩俾啲錢你使啊，即係唔好從呢啲諗，即係純粹從一個正常嘅經濟角度去諗咧，呢樣嘢係合理嘅咁好啦，咁而當美金好強嘅時候，咁個市場就會做啲咩咧？咁先會從一啲估值比較高嘅股份開始撤離啦。而當個資金要再次進場嘅時候咧，咁一定會選擇一啲咩咧？有業務啦前景比較好啦咁作為一個踏腳石嘅去先入場啦即係當嗰啲成個局勢變翻正常啦。咁所以呢個都一個考慮去選股嘅思考啦，即係佢點樣去嗰個前景比較好啦，而又穩定啦，而有個估值又相對低啦一定會先入呢啲嘅啦。咁如果唔能夠掌握嘅話啦，咁直接買咩咧？買啲 ETF 指數 ETF 就算噶啦咁同埋睇準個 DXY 嘅變化都可以咁但係你要睇準 DXY 嘅變化咧，亦都難咁如果從 DXY 嘅組成嚟去睇啦，咁其實咧從歐洲嘅局勢去睇相對嚟講係再適合啲咁而我哋睇到啦，俄烏之後咧，其實個 DXY 咧係一路上升。咁當其時係90幾蚊啦即係大約2月10幾號啊嘛。咁我哋睇翻呢個時間啦，嗱，而家呢個係2021年啦，我哋講2022年度查翻我先 ，OK。咁就大約係呢啲位置啦，呢啲位置啦，2月仲係喺呢個位置，但係仲係96.97呢個位置。咁然後一打仗之後咧，就出能源危機啦，又出停氣啦即係一路咁樣就一路咁推高。點解咧？因為呢一度咧就係影響咗歐洲，咁所以令到佢不停咁推高咁呢個就係即係嗰個背景啦咁一路就上升。咁如果接下來啦咁如果你話美匯再升到120咁樣得唔得咧？有嘅曾經去過121、129嘅咁但係呢啲歷史比較悠久啦。咁對上都講緊20年前噶啦。咁而家其實已經係歷史即係近10年嘅歷史高位㗎啦咁如果你話即係將個美匯推到去120嘅時候，咁會點咧？
即係話大約係呢一個平台區啦，係嘛？咁我哋睇翻呢一張圖，咁啊，但係呢個平台區啦，咁你見到咧呢度咧上升唔係好多，但係就港股跌得多，因為呢度有水位啊，係嘛？咁但係你相對嚟講，你睇到呢個平台區之後咧，美國開始抽升啦，呢度驚啦，開始落嚟啦，係嘛？打仗啊嘛，都係同打仗有關嘅呢段。咁你見到咧，佢再上升咧，佢下跌嗰個幅度咧已經冇咁大。你見到咧呢度可能如果用恆指去睇啦嚇，即係大約係呢一段啦。嗱，嗰度上升咗10，美股指數升咗11.2啦嚇，咁大咁上下啦。咁我哋呢度個低位係嗱，呢個低位就恐慌唔算佢啦，我哋都係當佢18,000啦，18,800啦，好嘛？或者18,500啦。咁大約佢就係3000點到係嘛？3000零點啦嚇，但係3500點到啦，3000到4000點之間啦，大約係咁啦。呢個波幅區間就係3000到4000點，但係佢唔係落㗎啦，已經係捉緊個平台區。咁所以點解成日講話已經差唔多見底？咁你信唔信佢係咪差唔多見底啦？用呢個角度去考慮佢咯。咁但係你話個股就有其他自己嘅因素啦，咁呢個就另外一回事啦。咁但係呢個就即係從個大勢去睇咧，大約就呢個位。咁如果你話喂嗱，首先我哋明白到一點就係話，就算佢升好多都好啦，呢度都已經係唔係 linear 㗎啦嚇，已經係開始嗰個即係有啲麻痹數值喺入邊㗎啦，即係已經係麻痹咗㗎啦嚇，覺得喂都冇咩要再沽啦嚇，咁樣即係咁嘅心態啦。咁所以到後面佢 even 再升多10啦，去升到120咧，咁對港股下跌嗰個幅度咧，其實就已經相對嚟講係有限啊，就冇咁大嘅。咁如果講話喂3000點啦，好嘛，即係當呢度去咗頂底咁，大約3000點啦。咁即係我再升10，大約3000點啦。咁即係如果講緊19,000去起步，咪16,000點啦，真係。咁但係好極端啦，咁啊升唔升到去825唔知啦。咁如果咁升唔到咧，港股唔跌嘅喎。呢個你要明白一點就係咁嘅，即係個港股個沽壓就冇咗喎。呢個要知道。咁除非即係除咗啲炒牛熊啊，或者嗰啲期權啊，或者期指佢一你大戶做嘢，咁嗰下就嗰個波動性就係咁。但係如果你唔考慮個波動性咧，即係純粹正常投資咧，呢啲時間就去入咧，嗰個風險咧非常可控嘅喎。即係我真係咁真心咁樣去認為。咁只不過就係選股如果唔得嘅，咪做一個整合啦嚇，就咁樣。唯有就係用一個咁嘅角度去考慮佢啦。咁所以我諗就如果我即係撇除晒啲嘢啦，真正去就算升到10啦，咁呢個磨滑嘅態勢啦，正常嚟講咧，應該係會再嚴重啲嘅。咁所以其實可能真係跌咧，都係跌多1000零2000點，就算升到120都好多，跌多1000零2000點，咁就應該都完㗎啦。咁即係10% 內就應該完晒。咁所以我認為係咁啦嚇，咁而呢個狀態嘅時候咧，有一樣嘢要考慮喎。咁因為美匯指數升到咁高嘅時候，代表咩啊？代表歐羅跌得好勁啊！即係歐洲嗰邊係好大鑊嘅，跌到去可能0.8，即係對美金0.8咁樣，即係死路嚟嘅喎嚇咁樣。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下咧，到時候咧出現嗰個咧就係個成個世界性嘅崩盤嚇。咁你亦都即係難以即係抽身啦嚇。咁可能都真係會有啲影響。咁所以如果你話全面咁去睇咧，我諗一下跌到落去2000點，即係跌多2000點咧，港股就差唔多。咁但係咧，到時候都要再睇翻咧，歐美嗰邊咧有冇政策出嚟去扶持佢哋？如果冇咧，都仲有風險嘅。咁但係暫時就只能夠係從一個咁嘅角度去諗咯嚇。即係如果從正常嘅角度去諗就係咁樣。咁你話，但係喂睇翻，如果2016年咁樣啦嚇，個股市咧亦都唔係咧嚇，嗰個美匯指數見頂咧，見頂咧就抽升嘅喎嚇，佢係會預先就升咗嘅喎。2017年係一波好好嘅，即係好教科書式嘅一個上升嚟嘅嘛。咁呢一度啦開始升啦，呢一段啦嚇，呢一段係升咗啦。咁但係其實咧個見頂咧係喺DXY 嘅見頂咧喺2017年1月嘅，即係呢一個先係頂。但係其實呢度咧，港股已經見咗底咧，佢行咗上嚟先嘅嚇。咁所以呢度咧會唔會係港股都會行咗上嚟先啊？就算 even 你即應該咁講，你110唔再穿啦，喺度磨頂嘅時候咧，港股都已經可能有人偷步去買嚇。咁所以呢個位我就認為都係唔做嘢咯嚇，暫時就係咁樣去睇住先咯。咁呢個就係目前嗰個即係對於嗰個DXY 嗰個睇法啦嚇咁樣。咁如果你話喂，究竟好啦如果我嚟緊，我哋大家都認為啦嚇呢一段時間啦係因為美金嗰個強勢啦嚇所帶動到我哋嘅一個跌市啦。咁好啦，咁嚟緊咁
美金有咩條件會跌咧？咁我哋就試下數下喎。呢個就係一個即係相對嚟講比較重要嘅一樣嘢啦嚇咁。咁好啦，咁其中一點我分咗6個點啊。咁其中就係第一樣嘢咧，就係加息再增加啦，即係不停咁樣增加。咁如果你不停咁樣再增加嘅時候咧，自然就會令到咧非美貨幣同美金嗰個息差關係咧就越嚟越闊啊，越嚟越闊。咁自然就會令到個外幣係走弱啦，因為啲錢都想喺留喺美金賺息啊嘛。然後再引發高盤。咁但係會唔會再好大咧？咁樣咁就呢個係嚟自乜嘢？咪嚟自於 Fed 俾出嚟嗰個息嗰個加息上限咯。唔係加息個速度啊，唔係0.75啊，唔係0.5啊，呢個係上限，明白未？所以點解一路強調就係呢樣嘢啊嘛，先至會令到我弱啊嘛。咁如果佢唔係都係4，大家咪已經預期咗，咪就係呢度咯，明白嘛？預期咗我就係咁多噶啦，值咁多，咁就唔會再加劇咯。咁首先我哋而家講緊加劇啊，就唔係講緊回復啊。咁啊，佢即係應該咁講啊，咩嘢會令到美元跌啊？咁呢一 part 就講到加息係即係再增加嘅時候會點咧咁。咁但係你話如果你覺得已經係唔會再加太多嘅時候咧，咁呢啲非美貨幣咧，更多就係呢個低位徘徊啦。然後咧，可能咧去到一個狀態就係，佢覺得差唔多見頂咧，啲人咧就會買翻買翻呢啲咁嘅低嘅一啲貨幣啦嚇，就開始入翻場。咁而特別係歐羅啦，咁啊。因為佢始終係最大嘅一個部分啦，咁而呢樣嘢咧都會有錢入去買翻佢哋，咁啊令到佢哋企穩先嚇。咁因為咧，你話當呢個美國加息啦嚇，咁即係佢所以令到呢啲咁嘅低息貨幣啊，呢啲咁嘅負息貨幣啊轉弱啦，咁所以美金即係個 DXY 就變強。咁然後因為咁樣咧，佢覺得唔再強到啦，咁啲人就會先有啲錢偷步，就會好似我哋頭先睇2016年嘅港股咁樣，先前咧就會行咗一少少先。咁呢度就會有機會咧，令到佢亦都企穩嚇，咁啊有助大市回穩。咁佢幾時會發生咧？咁就亦都要睇美聯儲嗰個 FOMC 之後佢講啲乜嘢啦嚇咁樣。咁其實今年個8月嗰個通脹咧係突然之間變咗咧，係確實多咗不確定性嘅嚇。9月份嗰個變咗不確定性嘅，就唔係咁好嘅。咁而第二樣嘢咧就係歐羅嘅匯價啦，歐羅匯價喺 DXY 入邊佔比係最大啦，咁所以佢會升到咧，佢嘅升值會係一個重要嘅關係啦。咁但係歐羅自己嘅經濟係麻麻地啊，通脹又高啦嚇，不過加唔到息會有，咁最後出現滯脹機會亦都好大，所以歐羅嘅匯價咧可能係即係短期可能會有啲反彈，但係單憑佢經濟實力呢一個部分咧，要回到去戰前嗰個水平，大概1.12左右咧係並唔容易啊，並唔容易嘅。咁另外咩嘢會幫到佢咧？咁就係3樣嘢，就係個歐洲局勢啦。咁歐洲局勢最大問題就當然係俄烏戰爭帶嚟嘅風險啦，包括糧食啊、能源呢啲咁嘅嘢啦。咁但係咧呢啲嘢咧慢慢係睇到曙光喎嚇，即係唔好話佢完全 recover，但係咧 at least 咧冇咁咩啦，冇咁差啦嚇，即係冇咁點講咧？冇再升，冇咗飆升啦嚇，一個咁嘅狀態，咁即係個價格開始就有啲回落同埋穩定啦。咁但係回到戰前水平係仲未得。咁而呢個問題帶嚟第一當然係價格飆升啦，第二個問題係乜嘢咧？係真係打仗所帶嚟嘅不確定性係一種風險嘅。即係你屋企講緊隔離劈緊油，咁你都唔會嗰刻走去嗰度附近買樓噶嘛，係嘛？唔會啊。咁所以等呢樣嘢真係靜落嚟之後啦，咁資金咧係會有一部分回籠嘅。咁而家講緊呢啲即係俄烏個局勢好似又有啲即係好啲啦嚇，因為烏克蘭好似得喎咁，所以可能會唔會呢度咧就有啲人會諗咗先，咁所以佢就企穩咗喺某一個水平。而家歐羅嗰個狀態咧就似係咁樣嚇，喺1呢個水平入邊咧就上下鬥動。你諗下幾陰功，即係以前歐羅係13蚊對港幣噶嘛，1蚊噶嘛，咁而家講緊係同美金對1喎，即係講緊7.8幾喎嚇，即係7.8啦，當佢。爭咁遠喎！你就去歐洲投資，你真係咩都唔做，你已經輸晒啦，即係輸咗一半，身家即係斬咗一半，個購買力少咗。咁所以呢個就係慘啦。咁但係你講緊呢單嘢啦，我都係覺得最終都要普京落台先至會搞得掂㗎嚇。咁如果唔係咧，你始終都有個壁虎跳牆嘅風險。只係話如果佢而家個聲望越嚟越低啦嚇，咁個風險咧都會少啲嘅，因為即係你要撳掣啊，你要射核彈啊，咁啊都旁邊要有人聽你講先得，因為佢都唔想死噶嘛，係嘛？所以呢個就變咗係咁咯嚇，有可能係真係會做啲事咁，但係總之佢只要一傾呢個即係傾和談啦嚇，咁啊普京就等於相對於係等於落台。咁而家佢哋都多咗好多極端行動喺國內，咁但係呢個就唔講啦嚇咁。咁而第4樣嘢就係歐元平倉盤啦嚇。咁如果你話俄烏戰爭真係停戰啦，咁
歐羅咧回升啊，美匯止跌啊，應該話歐羅回升，美匯會開始跌。到咗一定地步之後咧，可能就會引發啲咩咧？就會引發啲歐元嗰啲 carry trade 咧平倉嘅話，因為歐元係多人用嘅，歐元日元都多人用嘅，用嚟做 carry trade。咁到時候咧，歐羅可能咧就會突然抽高一段時間嘅喎。咁啊，而家可能都有啲 smart money 做緊呢啲嘢啦嚇，因為見到烏克蘭嘅情況嚇，即係好似理想喎，所以近排啲頭先講啦，近排啲 EUR 係企得穩啲，唔係好跌到啦。咁呢樣對美元都有啲支持。咁即係話，喂，我唔肯定你搞唔搞掂噶嘛，但我走緊啲先咯，係嘛？即係有呢個狀態。咁第五樣嘢就歐元區個通脹啦、加息啦同埋經濟啦。咁啊，如果你話歐元區通脹減慢，咁啊其實都包埋英國嗰邊㗎嚇。咁啊其實就都有一個考慮嘅，就唔係一定係對佢哋嘅貨幣有支持嘅，因為咧會俾人認為咧同美金嘅息差咧繼續係繼續係持續啊。因為佢會令到人哋諗就話，我通脹減慢咯，咁咪冇加咁多息咯，冇加咁多息嘅時候，咁你咪而美國又未搞掂喎，咁個情況會點啊？咁啊，本身歐元啊、英鎊呢都唔可以加太多息嘅，咁所以變相就係話，大家個息差都仍然咁大咯，咁啊大家都唔願意去買翻歐羅先咯，咁就會企喺度啦。咁但係又換另外一個角度啦，咁就係話，如果通脹減慢，可能有啲人就會諗，預期個經濟可能會好轉，導致歐元嘅需求咧就增加。咁啊都有利歐元，咁呢一點係有可能成立嘅，咁就到時候睇大堂嘅解讀啦，再睇啲細節經濟數據，咁就算 even 佢通脹減落嚟咧，都冇咁快噶啦成件事啊，咁就因為呢個原因，反而相對嚟講，打仗嗰邊搞得掂咧會快啲啊，會幫到手多啲，咁睇下呢2個月會唔會有啲咩好嘅消息進展咧？咁但係我估計都捱唔到出年噶啦。咁啊，第6樣嘢就當然係日元嘅走勢啦。日元都係一個重要嘅構成部分啦。咁但係佔比相對都係少。咁而且日元仲係一個非常寬鬆嘅國家。日元是否上漲咧，都要睇經濟點啦。經濟要好先得噶嘛。如果唔係咧，日元上漲咧，佢哋自己都唔好嘅。所以你每次見日元下降咧，日股咧反而係好啲喎嚇。咁如果你話日元上漲啦，咁對人民幣都有利啦。咁我哋都會相對好啲啦。咁啊，題外話就係話嗱，今次咧我哋國家咧再次降咗呢個存款利息啊，即係存款息。我成日都即係早幾年一路都係預期咗好耐啦，即係2年前啦預期會做呢件事。咁睇嚟慢慢咧會變成一個常態化，因為佢會降貸款息，所以佢一定要降存款息。如果唔係咧，佢保持唔到內銀嗰個息差收入嘅。咁不過咁樣做咧就變咗乜嘢事？就好快咧，我哋就變成咧一個低息國家。咁即係行緊啲咩？行緊好多國家10年8年前行緊嘅一條路啦。而家咪出緊，所以時辰未到嚇，有一次展現啦佢個威力。咁不過呢個狀態啦你要知道啦，就對樓市係有啲利㗎。咁經過咁多措施之後咧，都唔好再睇得樓市太死喎嚇。咁1、2線城市你買嚟自住咧，個風險係有限啊，所以呢個就即係講，當然你係去住嘅時候即係咁諗啦，投資就冇啦。咁講翻就日元啦咁日元會唔會話升翻咧咁除咗經濟之外啦，就當然係央行嘅取態啦。畢竟日本唔係一個重大嘅輸入國啊，所以咧壓力係有限嘅。咁央行都未必會加得好多，所以唔好話諗住佢會出嚟干預得好多次，或者干預得好強勁，未必㗎。咁而且呢個做法咧，可能係成個對華政策嘅一個部分嚟嘅，所以就唔好諗佢升翻好多。如果能夠去到135附近或者130附近，暫時嚟講都算係唔錯啦。咁好啦，咁講啲壞嘅嘢，有咩會令到美匯再轉強咧？咁樣第一就美元黑洞啦，美元黑洞點啊？即係最近諗到嘅就係核彈啦，打仗加劇啦，咁啊即係哇呢個8國聯軍又再打過咁樣，咁啲錢又會走翻入去美元，咁啊又推高啦。咁呢個就好窩可噶啦，但係呢個可能性暫時又唔高啦。咁第二樣嘢就其他唔可以預計嘅嘢啦，譬如嗰啲炒作下啲台海局勢啊，跟住。即係佩洛西又去2、3、4、5、6、7、8、9次啊咁樣嚇，即係跟住有啲新嘅貿易壁壘啊咁呢樣嘢都有可能，不過影響就唔係太大，同埋未必好長，可能1下2下咁樣啫。咁第3樣嘢就係當然呢個就比較長啦，就係加息無限加咁樣即係通脹就居高不下然後咧嗰個加息咧就越加越多，越加到9厘啲人講啊。咁導致到啲錢咧就不停咁去美金咁樣停泊。如果交到9厘梗係啦，唔使搞你交到9厘。你諗下，我買隻3號仔4厘幾，我而家講緊淨係持有你美金做定期，或者甚至最好買國債啦。啲穩定嘅一定回報到，唔使承受點樣嘅風險嘅話，我都能夠收3、4厘。我點會走去買你隻
咩咧？呢個生蠔仔咧咁，所以加息影響幾大。咁加息呢度一停一停咧，咁就其他股票你可以睇到一定係反彈得好勁嘅。咁所以我哋知道啦，加息減息呢啲嘢咧，大環境啊，咁啊其實都係一切嘅操作嚟。咁啊，然後即係影響到成個貨幣嘅流動啦，影響到每個唔同國家嘅情況啦嚇咁。咁美匯係一個大嘅周期咯，咁就好似我哋睇牛熊證啦，短周期啊，攞牛熊證嚟睇，哇！咁多牛就殺啦，咁多熊就上啦，咁樣即係咁樣去諗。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大周期嘅考慮。其實你再學炒股票，再學啲乜嘢，即係你如果你學投資或者咩嘅話咧，呢個已經係近乎係睇市最重要嘅一個部分嚟㗎啦。即係你睇埋佢都已經你自己知道自己喺邊度嚇，咁你之後你要再去做啲乜嘢，你大約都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點樣係短炒，點樣係博投資咁樣。即係呢啲位我哋係咪即係短炒係好咧？咁樣應該係把握個機會去回復嘅時候就上去。咁但係需要時間咯。呢個係真心喺歷史嘅大概率入邊我哋見到嘅嘢啦嚇，都係咁樣。咁anyway 咧，而家都唔係好適合去買太多嘢住啦。即係買咗貨，特別係你溝貨，即係買咗貨你已經有啦，咁啊唔使特別趕住而家去買，因為亦都唔係跌好多。咁你再買，咁佢講緊就加注啦，咁啊變咗。第二就係，就算你貴啲買，確定個升勢先買啦，咁你個差價平均溝落嚟個差價都唔會相差好遠，所以就唔係咁急啦嚇咁。第二樣嘢就係短炒，亦都要留意，因為而家都仲係好多不確定性，唔知上嘅落係嘛，變咗好短身。咁你所以我成日講，你一係就坐喺度，一係就 in day，你做 in day 就 OK 喎，睇住佢嚟做喎，係嘛咁。好似琴日咁樣，即係836咁打咗落去14蚊幾。轉個頭佢又上咗15蚊幾喎，咁你咪如果你做呢個即係幾日啊或者一個星期嘅一個短炒嘅話咧，你咪好容易俾佢震咗出嚟咯。咁但係你 in day 又唔同 in day 你短身啲嘛，密啲嘛，你輸得少咯。咁相對嚟講就好啲，呢個要考慮咯。冇辦法，唔係我哋去揾個市況啊，唔係我哋想個市況點就點，係我哋就去用即係避開一啲難做嘅嘢咯，就咁樣。咁所以隨時呢啲而家不確定性咁大咧，乜嘢都會輸啊！即係買錯就個方向一變就輸。咁而家適合就等待啦，咁或者有啲真係唔得嘅股票，咁啊整合一下咯。咁啊等加息之後咧，咁再考慮啦。個加息之後講乜嘢啊？咁再考慮做啲乜嘢啦？再解讀啦，到時候。咁目前其實市場沽空好多啊，美股好多嘅，咁啊港股就某啲股份多啊，唔係完全。咁啊如果因為始終港股已經好低嘅，所以大家都唔係好盡啊去得嚇。咁如果當大家都即係喺度沽空緊嘅時候咧，咁其實就好難沽空嚇，亦都要諗到一樣嘢啊。咁啊呢個都係即係一個要考慮嘅問題啦嚇。咁即係太過極致咧，就有陣時會真係會有物極必反。咁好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啊多謝晒大家，咁啊記得唔使 subscribe 我 channel，大家 subscribe 咗啦，多謝晒，再見，拜拜。